冇呢粒嘢啊！我叫高天立，本來係一個奉公守法嘅小市民，係因為1年前一單打劫案，我變成一個賊。咦，夠鐘咯噃，銀行閂門噶啦。既然你咁急，轉去嗰邊橫街有個公廁喎，搞掂咗先到銀行啦。喂，咁唔係幾好嘅，唔緊要啦，去啊去。又我淨係攞錢，做乜殺人啊？咁啊真係啱啊！咁啱你肚屙，咁啱你撞到塞車，咁啱你匪徒又睺你去廁所屙嗰陣先係喐手，咁啊真係幾個先決頭啊！你哋唔好以為我係內鬼先得㗎，我呢間公司做咗10幾年，大話會有成幾百萬過我手，就算做啊都唔應該等到今日啦。乜做賊都要擇日嘅咩？許生，佢哋而家話我係內鬼啊，只有你先可以證明我係清白嘅。我都希望你冇，既然冇就唔怕俾人查啊！阿呂生，講啊，有幾多個同黨匿埋喺邊度啊？我要屙屎啊！阿常，我已經急到大啦，你俾我去廁所啦！金哥，高天立個老婆喺出邊等咗佢好耐，而家肚痛得好犀利喎。快啲過白車，老婆。你太太有先天性心臟衰弱，對唔住，我哋救唔到。發生件咁嘅事，公司都幾難做。你唔信我都冇辦法啦，盧生。唔該你將我啲薪水，唔係可以10幾萬公積金一次過嘅。唔係啊嘛，高生，仲問我攞錢，我大難唔見咗500幾萬，係咪你袋咗我都唔知？今次根本就係意外，你冇嚟要我咩㗎？總之錢我就唔會俾㗎啦，中意就告我啦。嗰啲全部都係我辛辛苦苦賺翻嚟嘅血汗錢，你唔俾我點都唔肯走㗎啦！入實佢啦，唔好俾佢偷嘢啊！梁財，你俾翻嗰25萬8千蚊我，如果唔係我對你唔客氣。你點唔客氣法啊？哎呀，呂生，你10幾廿年，我呢20幾萬啫，好濕碎嘅。呂生，冇打電話，冇報警啊，我冇醫噶，我仔好慘，而家喺醫院，仲等緊錢做手術。如果我坐監，你會好慘噶。我始終都冇打電話，冇打電話。今日唔報警，點知你幾時嚟搞雷生啊？係你哋俾我嘅，你哋俾我嘅，我唉，高住我女啊，唔好亂嚟啊，放低槍先，萬事有商量。我唔會再信你噶啦。你哋盡快同我搵個女翻嚟，我攞200萬出嚟做花紅。你哥好想捉你翻嚟，係你老豆逼我咁做噶咋？我跟咗佢10幾年，我仲忠心過我屋企隻狗。點解佢連開個口幫我都唔肯？如果你老豆係差館，肯證明我係清白，我就唔使喺差館嗰度俾人韞咗5個幾鐘頭，我老婆就唔使因為遲咗去醫院而難產。我個仔而家仲瞓喺醫院嗰度啊！點解佢連開個口幫我都唔肯？仲連我辛辛苦苦儲埋嗰20幾萬公積金都要搶埋呀！你高大華，我爹哋幫我開個 party 都唔知20幾萬，會呃你20幾萬？佢分明係搶我嘅，係我爹哋對你唔住，係我爹哋唔啱，我叫佢俾翻晒啲錢你啊，仲親自向你道歉，你最緊要冷靜少少，好冇？冇呢粒嘢啊！喂，我係高鐵啊！你唔好男人我女啊！你想要幾錢啊？我就係想攞翻我應得嘅20幾萬啫，一個錢都唔要多。得，我可以俾你。不過我想知我女而家係咪安全？你俾我同佢講2句啦。喂，爹哋啊，我冇事啊，不過佢話而家要1000萬喎，佢仲話如果你報警就撕票。有冇搞錯啊？我幾時話要1000萬喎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我條命點知值
咁我會變成綁票勒索。阿哥啊，20萬又係綁票勒索，1000萬又係綁票勒索啫。我都係為你好咋，我都算個 friend 啦啩，叫爹哋千祈唔好報警啊！你當我爹哋對你唔住，一次過連本帶利收翻晒。係啲錢唔見咗。再走開上，快走！一槍打爆你！點解？我冇中喎。我輕傷啊！仲有。好，睇你游得幾遠。救命啊！頭先見你打到咁，以為你可以打翻出市區添。死柴，請我生住我。我明明睇住佢殺咗個女學生嘅，我冇殺到人啊，係佢屈我嘅咋。而家得你試我，你又話你個衰老豆唔會報警嘅，唔係你叫我攞1000萬啊，我有冇搞成咁？你條命值幾多錢啊？你要同我咁 cheap？ 而家現場雷有才被一名示威者襲擊，負傷勢。你信我一次啦，我用我條命嚟擔保啊！事到我睇完爹哋，我翻嚟俾你綁過。乜你個世界上信用嘅咩？小姐，你乜鬼啫？我嚟睇我爹哋啊！爹哋，你真係冇俾翻啲公積金高天立啊？佢令我大嗱嗱唔見咗500萬啊，仲要俾錢佢咩？佢都唔想噶，意外嚟嘅咋，20幾萬啫嘛，算咩錢啊？你當做佢呃你又好，佢咁可憐，你咪當施捨俾佢咯。唉，而家呢個世界好多窮人噶，要我攞埋副身家俾佢咩？我唔理高天有幾可憐嘅理由，我淨係知道佢殺人綁票係犯法嘅。我希望你冇感情嘅事，將知嘅嘢話俾我聽。我咩都唔知，我淨係知道個女學生唔係俾佢打死嘅。我咧一出世咩都有，唔知為乜做人，有時真係想死咗。如果你可以連死都唔怕嘅話，大把嘢搞啊！例如咧，仆街臭八婆啊，串我！咩？唔好玩嘢。咁大個女，我未試過咁多掌聲，呢次真係有意義咧。帶你去做一件有意義嘅事。好啊，行啦。哎呦，打劫！第一次打劫啊？你點知㗎？唔好亂嚟啊！喂，鬼咗冇眼㗎？睇你兩個口又震手又震，撈得好霉咩？打劫都孭埋個仔出嚟，收聲！而家打劫，攞晒啲錢出嚟。快啲啦，快啲攞出嚟啦！有情嚟緊啊！唔該你快啲啊！因住走火嚇親個 BB 啊！今日使剩10萬8萬，嗱，攞去買奶粉啊！你啊，你啲咩嚟㗎？打劫起碼咁大碌啊嘛！唔好亂嚟啊！鬼叔真係冇眼㗎，我冇心㗎。嗱，行家醒你嘅，送俾你個仔做見面禮啊！咁大個優惠，走啦！我高天立，我雷子蘭，謹以性命發誓，從今日開始，做一個有正義感、有理想嘅賊，至死無悔。你班僆仔而家用緊最貴洗頭粉洗頭噃，你老哥叫大哥紅啊，專賣白粉起家嘅。你要錢啫嘛，咪攞去咯！繼續洗頭。我哋要公審你，跪低。
該，我影清楚佢嘅需要。呢兩個係高度危險嘅人物，格殺勿論。多謝，死咗啦。